大家好，我係物理治療師 Jeffrey。今日咧會同大家咧講嘅題目啊，就係要俾個信息大家，就係話有耳石移位嘅話，我哋一定要盡快加以處理，我哋唔好拖呢個問題。嗱，首先咧俾大家知道咩叫耳石移位。耳石移位嘅症狀咧就係話左右轉身咧有頭暈啦，上落床有頭暈啦，而且個頭暈咧係天旋地轉嘅，而且咧每次轉動咧大約可能30秒至1分鐘之內咧就會散啦。嗱，如果你有以上嘅症狀，你覺得個症狀好似自己嘅話咧，大機會咧都有耳石移位嘅問題噶啦。咁當然啦，我哋最準確嘅判斷或者最準確嘅測試咧，就係幫你進行檢查啦，然後幫你揾究竟我哋耳石咧移位去到邊一個方向。好啦，咁但係好多人咧就會感覺啦，就係話啊，我而家有頭暈啦，所以咧我瞓喺張床咧，我唔喐啦，我唔喐佢咧，佢就唔會暈啦。咁所以咧，好似身體啲痛症咁樣，就係話啊，我手痛，我唔喐隻手咧就唔會痛啦。我明白嘅。嗱，如果你有身體啲手腳嘅痛症問題咧，身體咧的確有一個復原嘅機能咧，等佢自己修復嘅。好啦，但係講到啦，當有耳石嘅問題嘅話咧，嗱，我哋講真係有一小部分嘅人咧，我哋叫唔理佢之類咧，佢會自己復位。但係好大部分人情況之下，如果你唔理嗰啲耳石嘅話咧，基本上咧啲耳石就會喺個耳仔入邊啲管道咧喺度周圍啷下咁樣。咁所以咧，就算假設你呢剎那唔頭暈咧，但係可能你過咗3個月、半年甚至9個月之後咧，啲耳石又再翻嚟噶啦。同埋啊，因為咧我哋叫以前咧嘅科技冇咁先進啦，或者以前嘅資訊咧冇咁發達啦，就係話啊，我哋真係見過啲病人咧，就係話佢以前唔知道有耳石移位呢樣嘢，所以咧我哋叫呢樣嘢咧積埋好耐。咁咧呢啲病人咧真係我哋講緊，當我哋接手要處理嘅時候咧，我哋嗰次有個病人暈咗幾年啦，咁然後我哋要處理佢嘅耳石咧，真係非常之難處理嘅，因為咧我哋要明白喎，我哋啲耳石咧，我哋喺個耳仔裏邊咧有分唔同嘅管道啊。通常咧，我哋耳石一開頭移位咧，即係移位 unidirectional， 即係移位單邊管道。咁但係咧，如果耳石咧，我哋叫不斷累積、不斷有移位，但係你唔合適處理嘅話咧，就變咗我哋叫 multi-directional， 即係話喺唔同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叫唔同嘅管道之下咧都有耳石移位。所以我哋到時處理嘅方法就要倒完左邊又倒右邊，左邊打橫又要倒邊右邊向後咁樣。所以咧個情況嗰陣時咧要處理相對上比一個簡單嘅問題咧，我哋叫複雜好多。好啦，咁所以情況就係咁啦。當假設你而家已經知道自己有耳石移位嘅問題，咁所以如果我哋叫嘗試用一個僥倖嘅心態，我哋叫盡量等佢慢慢散嘅話咧，我只可以希望我哋透過呢條影片去教大家就係你盡快去處理你嘅問題。無論你係為揾我哋啦、揾物理治療師啦、揾其他醫生啦，真係唔緊要。但係最後嘅問題就係我哋希望可以透過呢條影片去令大家明白到啊，耳石移位真係要盡快處理。如果唔係咧，除咗我哋叫耳石會跌咗去其他唔同管道啦，亦都會影響咗我哋個頸椎系統啦。我哋個頸椎嗰隻肩頸嗰啲位置要十分緊啦，因為耳石暈嘅時候，我哋就會咁樣縮埋一齊嘅時候，所以一個惡性循環啦。你好暈啊，暈嘅時候會縮埋頸緊。頸緊嘅時候又會導致更加暈嘅，咁所以一個惡性循環。同時間啊，就係講緊我哋除咗影響頸椎嘅問題，亦都會影響個前庭系統。影響前庭系統即係講緊我哋行路嘅 balance， 即係行路嘅平衡能力啦、感應能力啦，所有嘅我哋叫感官上嘅能力咧都會差咗嘅。咁所以咧，我哋基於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希望透過呢條影片去盡快同大家講解，如果有耳石嘅問題嘅話，盡快揾物理治療師處理。如果有任何問題嘅話，歡迎喺下邊留言，我哋會盡快覆大家。